話答你嘅，佢跟翻住你條問題前邊。食唔食？仲食唔食啊？唔食或者食，即係唔會話我未肚餓啊！咦有啲乜嘢食啊？或者遲啲先得，佢冇呢啲翻啲台灣人，佢哋成日話：我哋呢個係台語啊，唔係閩南話，即係閩南。你只不過係將福建各地唔同咁撈埋一齊，跟住又話自己有好多。即係你美國獨立有冇話，就算我哋唔係叫 English 呢個語言，叫 American？有啲人係咁講，唔係係 American English，美式英文，但佢都係英文嚟嘅。同埋咧，美國邊啲人會話嗰啲係美國話台灣人，佢哋會佢哋係其實講呢啲阿堅應該好知。譬如你老婆係咪都係西班牙人？即係南美一堆國家都係講西班牙文，佢哋有冇話我係墨西哥人，所以講墨西哥話？巴西。但係依家就係所有嘢撈晒政治嗰度。你想獨立又或者你事實上已經獨立咗，咁同一種語言嘅。你巴西個講葡文咧，係嘛？唔係獨立國家。英國、美國、澳洲、紐西蘭，係嘛？去墨西哥、阿根廷係嘛？委內瑞拉，全部都係獨立國家，咪又係講西班牙文，有乜關係？兩杯，對唔住，三杯，係我媽。最緊要今晚有酒店啫啦，最緊要有玩，一定要中到酒店。我諗住個女啊，我唔係諗住個女周間行到去行通宵都冇所謂啦，喺你嗰度打咪好咯，我咪好咯，好似我哋咁咯，就咁 walk in 入嚟咯。B B， 嗱唔好飲晒啊嚇！拎個碗出嚟，拎個碗出嚟，自己不豉油。O K，夠啦，阿堅我借，我借。好多次啊！嗰度都仲有間 Mill Road 都仲有間邊度啊 ？Mill Road 都仲有間食土耳其嘅，試下啦，咁樣試下。咁咧，佢咧隻杯咧好窄咁細細啫，好似呢度咁，就半個心突然間係跳一跳，即係咁樣嗰啲嚟嘅，好濃嗰癮就好深刻，即刻。去咗澳門，佢真係讀得出嚟，我覺得好勁。嗰下我覺得佢好勁，不過其實我唔知喎，不過我聽到出嚟嘅。啲人話聽啲西班牙人聽葡，因為啲葡文係比較識到啲老婆咧，我中意西班牙吉他。係啊，報咗嗰啲短期課程，學啲基本嘢咁樣啦。跟住就嗰位阿伯咧，語言嘅離散㗎嘛，咁我就揀一個西班牙文，問下浸除。